平時工作幾忙都好啦，照顧家庭幾忙都好啦，咁到咗呢一個春秋二祭，我哋都會撥開啲時間啦，我哋會去翻下鄉下啦，我哋會嚟到去拜祭下先人啦，或者就算唔方便都好啦，喺屋企都仲會做一啲嘅儀式啦，做一啲嘅上下香啊、拜下祭咁呢個方法㗎。咁好啦，咁喺講到孝道嚟講，平時我哋都知啦，我哋要孝順父母啦，即係母都有孝嘅，係咪？咁係啦，咁我哋佛教裏邊咧就好講上報四重恩，咁下濟三途苦呢8個字㗎。咁上報四重恩，其中有一個恩咧就係父母恩。咁我哋咧點樣嚟到去孝順咧？咁既然佢有咁對我哋咁有恩情啦，咁喺佛教嚟講咧就分咗大孝、中孝同埋小孝。原來都有唔同嘅層次嚟到去，我哋要孝順嘅喎。咁點解唔同層次咧？咁我哋首先講下小孝先。我哋其一我哋練習最後咧都會有個回向嘅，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我等與眾生皆共成得道。無論係平時我哋喺屋企去練啦，或者法會都好嘅，加埋最後法會完咗都係會練。呢個係可以令到我哋自己積福，我哋嘅親人、我哋嘅祖先可以積福，同埋十方世界嘅眾生都可以積福。呢個係其一。瓜得瓜，豆得豆，自古至今理當然。懷胎10月常牽掛，供書教養甚艱辛。地藏菩薩證實地果位以來，千倍多於上月，何況地藏菩薩在聲聞辟支佛地文殊師利，此菩薩威神誓願不可思議。若未來世有善男子善女人，聞是菩薩名字，或讚歎，或瞻禮，Om